梗係啲去馬步好穩陣，係，所以我普通啦，我衝佢啦，係嘛？你唔用嘅，係，所以我推佢普通啦，我冇用咩嘢去，係，所以我呢個抹腳一、二，咦？點解咁嘅？割咗，呢個係二咯。所以佢叫大學抹腳。可唔可以做多次啊？誒，點樣割佢嘅耳啊？呢個腳咧，睇下隻腳點啊？呢個腳咧好似抹地咁樣。哦，彎啊！後邊咧，哦，挖一下，前邊挖一下，哦，就冇咗咯。哦，咁樣。哦。誒，好奇怪嘅，你好似啊，我冇刮啦，我死力啦，成身嘅。唔過嘅，係我衝佢啦，自己彈翻嘅，係，所以好似我冇用其他勁啦，推唔到嘅。嗱，我一抖到佢，我一割，係，好神奇。呢個好神奇嘅，係，你試下。Let I show you how to do it, then I think you also can do it。你試下，你企穩，我幫你執㗎嘛，得。啲啲，所以俾到我推你啊，你全部落喺度嘅，係咪好穩陣？係。你都冇往前搓翻後嘛，係腳係會酸嘅。呢個咧，所以你要俾起呢個一個開路啊，有個窿嘅。你哋 feel 你自己就知啦，係咪？你唔夠，你 feel 睇到佢呢度啦，好似咁樣撩落去咁嘅，係啊，係咪？係咪？好穩陣啦，係咪？嗱，我推你係頂得嘅，係咪？而家我咧一、二，係咪冇咗？好奇怪，係，但你腳咧要黐地咗先。